家翻到嚟我嘅 Inspiraling Channel， 咁我係阿 J 啦。大家好，我係 Winnie。咁今日咧我就邀請咗一位好特別嘅嘉賓啦，係我嘅好朋友，同時都係 Inspiraling 嘅廣東話老師嘅。今日我哋嚟做咩啊 Winnie？ 今日咧就好玩啦，我哋係嚟做呢個尋寶遊戲，係我哋會喺我哋唐人街喺紐約呢度揾唔同嘅春意嘅代表性嘅東西嘅。咁同時咧，我哋都有一個挑戰嘅喎，我哋唔係淨止尋寶啦，同時咧，我哋都會探訪一啲唐人街比較有歷史性嘅建築物啦，同埋地標。同時咧，我哋都會講解下佢其中嘅一啲歷史啦，同埋佢嘅來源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啦！好，去尋寶。咁我哋咧而家就嚟到咗唐人街或者華埠嘅主要嘅地鐵站啦，我哋叫做 Canal Street 街啦。咁喺 Canal 街一路行落去咧，你都會見到有唔少嘅精品禮物店啦，係好適合啲遊客嚟呢度買一啲紐約嘅紀念品嘅。好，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好聖地嘅地方，叫咩名話？好似係叫顯聖容天主教堂及學校嘅。係啦。咁佢係喺1801年創立啦，咁都服務過好多嘅愛爾蘭啦，同埋仲有邊度嘅意大利嘅移民社區嘅。但係而家咧，佢就主要服務我哋嘅華人社區啦，同埋佢有唔同語言嘅喎，好似我喺度睇見咧，唔知啊，可以。有普通話啦，有西班牙文啦，好勁啊！係咯，英語都有。係嘅，同埋我仲知道咧，有好多中文堂喺呢度都有得學嘅。係啊，我細個喺華埠呢度長大咧，有好多朋友都係喺呢度學中文㗎。唔係啩？係啊。咁你咧？你喺邊度學啊？我咧就係電視上面學嘅。OK， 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度周圍附近有啲咩春意嘅嘢俾我哋發掘下先。好，係邊個揾到先嚇？咁大壓力。呢個幾有春意啊，因為你作啊，你作啊，算唔算啊？呢個復活節 Easter，我哋會話一般都會喺4月份嘅，應該都係好多人慶祝呢個復活節啦，同埋着好多粉色嘅顏色。OK， 我俾你過關啦，俾我睇下有啲咩春意嘅嘢先嚇。我呢度見到呢度有一個叫做早晨嘅奉獻啦，即係點樣啊？我哋 morning worship 咁解。通常我哋中文有一句説話咧，叫做一年之計在於春，一日之計在於晨。咁呢度有早晨就有春天嘅意思啦。OK， 咁我哋各自都揾到有春意嘅嘢喺呢度。好嘢，嗰間。咁我哋嚟睇下下一關去邊度闖關先。咁我而家好緊張喎！我哋而家嚟到咩鋪頭啊 Winnie？ 呢間咧就係我哋唐人街最歷史悠久嘅，係叫永安和，係喺我哋唐人街最長歷史嘅一間商店。好。咁我之前咧有做過研究啦，佢哋以前咧係賣呢個雜貨嘅，咁同埋咧週末嘅時候都會賣一啲燒肉嘅，但係而家咧就主要賣陶瓷品啦。我哋而家喺呢度睇下有啲咩。好。你揾到啦，咁快！我離題少少，呢一樖咧就係叫虎尾蘭。係啦。咁我點解咧就虎尾蘭？我用翻佢嘅蘭字咧，就諗開蘭花，一般都係我哋春天會開花嘅。好。咦，咁我又諗下，我應該講啲咩先好喎？呢度咧有一樖睇唔睇到呢啲花係咩花？你睇唔睇得出啊？牡丹花，咁牡丹花咧，通常咧都係喺新年嘅時候咧就會盛放啦，好又紅又靚啦，咁所以咧我就會諗到呢個春天啦。其實我哋應該由呢啲燈籠諗到春天嘅春節啊嘛。失策 ，OK， 不過都算我哋過關啦，好嗎？係啦，各自有。好。
咁跟住落嚟呢，我哋就嚟到咗 Chatham Square 嘅華裔軍人忠烈坊啦。我哋不如解釋下呢個字咩意思啦。點解咁難講呢？因為佢係好多唔同嘅字砌埋一齊嘅。咁首先我哋講華裔啦，Jade 乜嘢係華裔呢？通常咧我哋講華咧，即係華人啦 ，Chinese American 或 Chinese whatever other nationality。咁華裔咧 meaning Chinese heritage 華裔。咁我係華裔啦，我應該都係華裔啦。咁另外一個字咧就係叫軍人。咁 Jade 乜嘢係軍人呢？軍人咧就係我哋講嘅去打仗嘅人，我哋叫做 soldiers。咁軍人啊，咁呢度咧都有一啲呢個係紀念退伍軍人嘅，或者係退伍軍人又係咩啊？係啊，呢度我哋呢個好好啊，因為我哋美國咧係有兩個節日係嚟紀念我哋啲軍人嘅。咁首先我哋有我哋嘅紀念日係5月份啦，即係嚟緊噶咯喎。係嚟緊啦，呢個月尾每一個5月份嘅尾頭咧，喺我哋美國我哋都會有一個紀念日 memorial 去紀念之前為過我哋國家付出嘅軍人啦。我哋亦都有11月份，我哋會叫退伍軍人節嘅。我哋而家咧嚟到唐人街其中一條最早嘅一條街叫做 Doyer Street。咁點解我哋會嚟呢度咧？今日因為呢就係以前好出名嘅一個幫派聚會嘅地方，就我哋稱之為 Bloody Corner 血角啦。點解咧？因為喺1909年嘅時候咧，呢度出咗一宗好嚴重嘅槍殺案，咁所以咧就令到呢度嘅居民咧都好擔驚受怕啦。但係好快咧，警方就揾到嗰4個嘅嫌疑犯啦。咁呢條街咧係好有歷史意義嘅，其實係啊，同埋呢度咧啱喺我哋身後啦，係身後咧就有一個mural 啦。mural 中文點講咧 ？Sorry， 壁畫。呢個人嘅名咧就叫 Corky Lee 李陽國，佢咧就係一位攝影師，但係佢專攝影咧係關於我哋華人歷史啦，同埋佢係華人聚會咧，佢都會係影齊晒我哋啲唔同嘅歷史啦，同埋你睇見呢度一間房，咁佢最有代表性嘅一幅係佢聚集咗以前喺我哋美國建立我哋嘅美國呢個Transcontinental Railroad。佢哋啲後人，即係我哋而家講嘅橫貫大陸鐵路啦。咁呢一幅作品呢，係用嚟紀念所有喺呢一個鐵路裏面付出過嘅華裔啦。咁相片入面你可以睇到呢，就係呢一啲鐵路工人嘅後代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南華啦，係咪？南華。而家咧就喺我背後就係喺我哋紐約市嘅華埠街最歷史悠久嘅茶室，就係叫南華茶室啦。咁佢咧就係1920年建立嘅，同埋一直都係開喺度為我哋華埠嘅中意食點心嘅人增添咗唔少色彩啦，係咪？咁我可以食到咩㗎喺呢度？哇！食到咩？應該係蝦餃燒賣例外，仲有我最中意食嘅鹹水角啦。我比較中意食嗰啲咧我中意食燒賣，但係咧我都中意食鯪魚球，唔知佢哋呢度有冇咧？應該點心都會有鯪魚球嘅。OK， 好，咁我哋跟住嚟揾春意嘅嘢。睇下先。你覺唔覺得呢個挑戰越嚟越難啊？因為我頭先已經講晒我可以講嘅嘢。係咯。睇下先。我諗到一樣嘢啦。呢度有一間髮型屋啦，同埋呢條街一路去咧都有好多個髮型屋。咁點解咧？因為我哋中國人咧好中意喺春節之前一年開始之際咧，去梳翻一個靚頭，剪翻一個靚嘅頭髮。咁佢就提醒咗我呢個春節啦。係啦。咁我都你都揾到啦。有一杯咖啡啦。咁我諗
起飲咖啡之餘，都係飲凍咖啡啦。春天就梗係要飲翻杯凍嘢。O K， 好，咁個天氣啱啱轉暖啦。O K， 又俾你過關。O K， 好，咁我哋睇下下一關要去邊度闖先。我哋頭先講咗髮型屋啦，不如我哋就睇翻呢個 Pell 街啦。好。O K， 好。大家見到咧，其實呢間茶室咧都幾多人喺呢度排隊㗎。係啊，我哋繼續嚟行啦。行下呢，我哋都發現呢度附近開咗一間新嘅餐廳喎。新開咗呢間。係喎。Since 2011。係喎，我啱先上過呢個，我哋有茶室，而家有冰室。其實我係覺得我哋係最需要嘅一間冰室飲。Wait, that's so funny 啊！哇！樓下雅座，咁得意嘅。OK， 你知唔知佢？OK。好，咁我哋頭先講到xuất發啦，就自不然唔少得我哋嘅卑路街 Pell Street 啦。咁而家我哋身處嘅地方咧，係基本上同19世紀嗰陣時係冇咩分別嘅喎。中間咧都係保留咗好多嘅呢啲髮型屋啦，同埋有零零舍舍幾間餐館啦，同埋一啲細嘅商鋪嘅。係啦，咁我諗起Pell街咧，應該都係離唔到剪頭髮呢個話題嘅。係。咁我身邊好多朋友咧都係好中意嚟Pell街呢度揾咧佢哋最中意嘅髮型師嘅。咁下次你嚟到唐人街咧，都可以嘗試喺Pell街剪個靚髮。係，好。咁我哋即刻快啲去揾下有啲咩春意嘅嘢咯。好。其實我一喺呢度咧，我就諗起呢間店，其實我細個都見到好多次嘅，應該係好多人會嚟呢度整呢啲旗袍啊，或者呢啲係啦中式嘅衣服啦。咁我諗起我哋有啲咩喜慶事啊，或者過新年啊，有好多人都會嚟呢度買新嘅旗袍同禮服。好。同埋呢朵好靚嘅春花，有冇個春？係啦，有梅蘭菊竹啦，俾你過關啦；有花啦，就俾你即係有春天嘅意思啦，係咪？菊。譬如話梅蘭菊竹咧，我哋菊花咧春天咧都會成日擺出嚟嘅，係咪？或者春節咧都會有一啲朋友會買一啲黃色嘅菊花啦，係咪？或者唔同顏色嘅，反正唔係白色就得啦，係咪？其實我而家睇緊呢個麻雀，呢副麻雀我都想買翻屋企嘅，係手痕添。好，咁又唔到我揾咯喎，點算好咧？我哋睇下有啲咩春天嘅嘢先。我哋頭先你講咗旗袍啦，同埋呢度附近，我睇下呢啲燈籠啦。呢啲燈籠咧，大家我唔知道你哋知唔知道係幾時掛上去嘅咧？據我所知咧，應該都係為咗迎接新嘅一年，即係春天啦。咁所以咧就擺喺呢度嘅。咁你哋可以見到五顏六色啦。但係咧，中國人咧其實好罩忌咧擺白色嘅燈籠嘅。咁我之前咧有見過，唔係見過喺睇新聞有一個唐人街擺咗一啲白色嘅燈籠嚟慶祝春節咧，結果咧就俾啲居民大鬧啦。咁所以就大家要小心啦，買燈籠係可以，但係千祈就唔好買白色嘅燈籠嚟慶祝春節啦，因為白色嘅燈籠咧可能就寓意住呢個喪禮嘅白事啊嘛。OK， 好，又過關咯喎！頭先咧，我哋就講咗嗰個血角 Bloody Corner 啦，係咪喺 Doyers 街嗰邊嘅？咁主要咧嗰陣時咧就有兩個幫派喺度互相爭鬥啦，同埋即係爭取唐人街嘅生意地盤啦咁樣。我哋講咁其中一個咧就係而家就成為咗呢個協聖公會啦。咁當其時咧係其中一個比較大嘅幫派嘅。咁而家我哋真係去睇下第二個。咁而家你嚟到邊度啊？Winnie，介紹一下。哇！呢個就勁啦！呢個咧即係頭先我哋講到協聖啦。咁協聖唐人街係唯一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幫會啦。不過而家都唔可以。當年係一個幫會，當年係一個幫會，不過而家就可能唔係啦。一個協會啦，我哋而家做協會。咁而家我哋嚟到咧，另外一個好出名嘅係叫呢間係美國安良工商會。咁之前頭先我哋講解過，我哋有呢個血角啦，喺當年咧亦都係好多唔同嘅幫派喺度爭地盤。咁其中兩個大幫咧就係協聖同埋安良嘅，而安良咧亦都係喺
美國唔同嘅華埠城市咧，都有佢哋唔同嘅chapter。好，咁你準備好要唔要揾啲咩喺呢個附近？哦，呢個唔使講啦，揾到啦，又俾你揾到。俾我揾到啦，眼咁利。嗱，呢度就你好春天。哇！呢個你好春天，感恩母親節，諗起春天梗係要慶祝我哋偉大嘅媽媽啦，同埋下個禮拜我嚟緊下個禮拜，我嚟緊啦，因為我唔知幾時出啦呢條片係。嚟緊即係我哋母親節啦，咁大家都要記得嚟呢度嚟飛達或者去其他餅屋預訂啲蛋糕俾你慶祝你媽媽啦嘅母親節啦，係啊。咁既然我哋嚟到呢個呢間餅鋪，咁我哋當然要講翻餅鋪嘅嘢啦。我一睇到綠色嘅招牌咧，同埋呢個綠色嘅呢個蛋糕盒咧，就令到我諗起春天啦。咁好，咁我哋揾到春天嘅嘢啦。咁跟住下一個地方，我想講咧就係孖街咧係好多唔同嘅小型企業嘅。咁如果下次你嚟到孖街都可以喺呢度消費下。我自己本人咧就好中意去下面呢度咧食豆腐花啦。我最中意嘅其實係後面嗰幾條街，後面嗰幾條街咧有一間我比較中意嘅東南亞餐館啦，叫做鑊鑊嘅，叫做勇記啊。勇記係啊，勇記嘅嘢，中文係。OK， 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下一個地方，定我哋要春意一下。哦，係啊，揾春意嘅嘢。事不宜遲，等我望一望。係啊，等我 𥄫 一 𥄫 先。我諗到啦，喺我呢個雜貨鋪咧，呢個貿易有限公司咧，裡面有好多把遮啦。咁我諗起春天咧，其實經常喺紐約都會落雨嘅，係啦，咁係咯，就諗起遮同埋落雨係我哋春天嘅一定會有嘅係咯嘅天氣。啲衰品係其實我身上都帶有咗遮，咁犀利。OK， 我睇下我又揾到啲咩先。咁我頭先睇到咧，呢邊有一個麻辣燙啊，麻辣燙嘅地方，基本上嘅意思就係邊爐啦。點解我會講到打邊爐咧？因為好多人咧喺冬天都中意打邊爐嘅喎。咁冬天過後咧就係春天啦，咁都得，犀利！OK， 咁樣我哋就講到呢度，我哋又去下一個地方啦，好嗎？好，而家嚟到咧我哋後面呢一個地方咧，就呢個係咩咧？呢個係 Canal 街夾 Hester 街嘅。咁我哋後面呢度咧就係一個好有代表性嘅地方啦。但係因為我哋華埠街好多隨住時間嘅轉變咧，我哋好多唔同嘅生意係啦，取締咗啦。就係啦，咁我哋後面咧即係一個非常之以前係一個好有歷史性嘅建築物係啦。咁不如阿 J 你同我哋講解下我哋後面係啲咩？係啦，咁以前咧喺我身後面嘅咧就係唐人街最後嘅一間戲院，叫做璇宮戲院 Music Palace。但係咧，因為好似你所講啦 Winnie 隨住時代嘅轉變啦，同埋啲人嘅消費觀啦，同埋唔同嘅趨勢，所以喺2000年嘅時候咧，呢一間戲院咧都被逼即係關門啦。咁而家取締咗佢嘅咧係一間酒店 Wyndham Garden。係啦，咁我今日好想影下呢個地方，因為唔一定係我哋而家存在嘅建築物先係標記咗我哋唐人街嘅歷史啦，都係一啲我哋而家可能唔再存在嘅一啲商業咧，係都造就咗當年嘅唐人街嘅一啲繁榮嘅景象。係啦，都係我哋嘅曾經。好，咁我哋揾下睇下呢度有啲咩春意嘅嘢。知唔知呢啲係咩花？呢個咧係我哋桃花啦，桃花俗稱為好似我講嘅嘢全部都係同春節有關嘅，唔好意思。咁咧春節嘅時候咧，好多我哋唐人咧都中意擺一啲桃花喺屋企，知唔知點解啊 Winnie？ 桃花咧就預兆咗咩咧？要揾到情人。係啦，我哋叫做桃花運。如果我話我近排行緊桃花運嘅意思咧，就I have like a lot of good romance stuff happening。
咁所以就令到我諗起桃花，令我諗到桃花運啦，擺桃花陣啦，同埋春節啦。係啦，哇！你好多桃花運啦，桃花陣。咁我就可能離題少少啦。好，我就緊要。呢度咧後面咧係一個 beer garden 飲啤酒啦。咁我覺得，如果天氣好啲，你都會約啲朋友出嚟聚一聚啦。我覺得春天係一個係啦，唔單止係食火鍋，都可以飲啤酒。同埋上面呢個正如 rooftop，我哋可以去到你嘅呢個天台啦，享受下呢個暖啲嘅天氣啦，同埋呢個晴啲藍色啲嘅天啦。好 OK， 好，俾你過關啦。咁得意嘅 OK， 你知唔知佢？Later。大家，我哋而家又翻嚟啦。咁頭先咧，我哋就行咗成整個唐人街啦。咁我哋而家就坐低咗喺一間新開嘅冰室。係啊，啱新開咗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藉住呢個機會咧，想同大家講，喺我哋懷緬我哋過去嘅唐人街嘅同時咧，我哋都講咗啦，我哋嘅社會係不斷咁轉變緊啦。咁所以我哋同時都可以迎接呢一個新嘅唐人街同埋呢啲新嘅商業啦。係啦，咁嚟到唐人街，好多人都中意係喺度食嘢啦。咁我哋今日就喺度試下呢間冰室佢哋嘅甜品同埋佢哋嘅堂食係點樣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中意我哋 Inspirling 嘅朋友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訂閱我哋嘅 video， 同埋我哋上我哋 Inspirling 嘅網站，跟我哋兩個一齊學廣東話啦。咁我哋下一堂課再見啦，拜拜。Happy AAPI month! To celebrate AAPI Heritage this month, we are giving away free digital storybook series, and all merch, including all my books, are 40% off with coupon code CELEBRATEAAPI23 on inspirling.com. Enjoy! 我哋華裔退伍，華裔軍人中列邦。係啦，華裔軍人中列邦。可唔可以俾雙筷子我？No。